你只要相信一樣嘢，時間總會過去，冇嘢會留得住，煩惱都係，辛苦都係，唔會留住，唔會永遠喺度，佢總會過去嘅。人生就係從我哋不斷嘅成長、不斷嘅煩惱、不斷嘅困難去學習，去到尾後我哋去懂得人生係乜嘢。人原來係一個課題嚟嘅，呢個課題咁有乜用咧？咁你會諗，喂，我唔要得唔得？都得咁，但係每個人嘅課題 set 咗噶，唔到你唔要噶，有啲嘢必然嘅。所以我覺得我哋命運我哋冇辦法控制嘅，即係上天安排嘅故事，其實人生都係一個故事啫嘛，係咪？即係等於劇本寫咗咯，大家都一路喺度演緊自己嘅劇本啊。咁其實呢樣嘢都某程度上整定，但係我可以演好佢，劇本冇得改，我可以諗下點樣去演。我可以諗下點樣演得更好即係呢樣嘢係我覺得我哋做人應該要抱有嘅態度嚟嘅。無論劇本點寫，我哋都要將我哋嘅人生演繹得最好。